係各位網友嗱，我翻咗嚟呢個一個禮拜，我開始重拾翻我嘅正當嘅生活嚇。咁如果我唔係喺我正常嘅生活入邊咧，嗰啲發揮咧係有分別嘅，有分別嘅。尤其是我去旅行嗰刻啊，其實唔係話我坐喺度就講晒成條片有問題啊，而係因為我好多時候好趕時間啊，同埋啲問題咧諗得唔夠深啊。我對於嗰啲片咧唔係好滿意嘅。咁 anyway 咧，呢一條片咧亦都係我對於我講咗嘅嘢唔滿意，係撤銷咗再由頭講過嘅。呢個就係《九陰真經》嘅第五講。其實呢個係序篇嘅第五講，序篇係公開嘅。去到序篇之後咧，就係開始就係要俾錢聽嘅，$10聽。咁呢個係序篇。序篇咧就未曾講嗰啲實際嘅改善人際嘅方法嘅三部曲嘅。我開始覺得《九陰真經》係我一生人最重要嘅著作嚇，我好想成書嘅。所以我上次第五講都講得唔好，今次我翻轉頭再由頭講過。點解人明知人際關係咁重要，但係咧係都唔改善喎？你見到啲人咧，我小學識得佢，中學識得佢。佢嘅性格、人際交往有重大嘅缺點，去到70幾歲見到佢咧，佢依然一樣。我咧係好努力作出改變，尤其是有一個決定性嘅有一點啊，係我恍然有兩點令我恍然大悟嘅。一個2012年嘅去選舉立法會，我幫劉嘉鴻選舉立法會，我排第2去選舉立法會，我係學咗親和力。另一點咧就係咩咧？另一點就係我睇咗Michael Sandel 嘅其中嘅一啲哲學論述，係令我豁然大悟嘅。呢個係好啦，嗱，我哋講下8月1號、2號咧做一個試食大會。咁呢一次咧係月餅。有5種味道嘅月餅係俾大家試食嘅，呢個就係呢個就係咁就係無限量試食嘅，你可以食多啲都得。咁咧，既然叫你嚟試食咧，一定咧就要有啲嘢叫你嚟啊嘛。咁咧就8月1號、2號，咁咧就係你嚟咧，哇買一樣嘢超抵嘅。咁我就其實係限量嘅，每間鋪頭有100份，每間鋪頭有100份，賣完即止。你一睇就知道蝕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係買呢一個4支牙膏，呢個蜂膠牙膏，咁咧就送一個 collagen， 呢個係值1088蚊嘅，一個呢一個係生生益生菌嘅免疫力配方，198蚊嘅，2支日本三文魚棒，同埋台灣嘅Try All 呢個分離乳呢個乳酸蛋白，呢個就係仲有一本明史俾你值1000幾蚊喎，總共係你數一數值1000幾蚊。好啦，一個奇怪嘅現象，人類所有嘅能力咧，你覺得要學喎點樣健康係咪要學啊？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改善健康做運動？咁你都有人教我啦。投資梗係要學啦，學一個好困難嘅學問。點樣去管理一班人要學啦，演講要學啦，揸車要學啦，乜嘢都要學。但係大家認為咧，人際關係咧係唔使學嘅，應該咧就生出嚟就識嘅。點解咧？應該係你如果叫人哋學，唔係你改好啲人際關係咧，佢哋咧好多人都覺得係被冒犯嘅。我唔會嘅，我唔會嘅。最多聽到嘅藉口咧，我一生人聽過1萬次。喂，我點解要咁做啊？我點解要咁做？我就係我我唔想扮嘢去討好人哋。我點解要討好人哋，而人哋唔討好我？接受唔到我係佢嘅問題啊嘛。我唔需要你一定接受我，即係等於我唔接受你啊嘛。一句咁樣嘅說話咧，就停止晒唔係成長啊，係停止咗改變啊 ，growth
呢個 growth mentality。我哋係要不停去改進，呢個係包括咗自己各方面嘅學問、各方面嘅財技同埋性格。呢個咧係一種交友咧，係一種人生必須要有嘅嘢，人際關係。而你咁樣落嚟咧，一句就封閉晒，就係咧唔需要成長嘅，叫你去改變係對你嘅一種冒犯。呢個就係真正有自信嘅人係點呢？真正嘅有自信嘅人係唔會接受、唔會拒絕接受人哋嘅批評而作出改變，係可以承認自己有錯誤，唔會覺得承認錯誤係對佢嘅批評對佢係一個傷害，唔會承認自己錯誤咧就令到自己咧無地自容，係要接受批評，不停改變。反而係缺乏自信嘅人咧，最害怕改變。呢個大學呢個中國人我都話啦，呢個孔子啊呢啲咁嘅人咧，呢班呢個2000幾年前出現呢班人咧嘅已經出現極大嘅智慧啊！語文善言則敗啊！最好你係講到我嘅錯誤出嚟，大禹聽見人哋講出佢嘅錯誤，佢就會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做人過則勿憚改，天夫呢個君子之過也，如日月之食言，過則勿憚改。君子坦坦蕩蕩，錯咗咪錯咗咯，唔需要護短嘅喎。呢個係好似日食月食咁，全世界都睇到。改過，你肯接受改過，顯示你嘅性格，你係充滿咗自信心。呢個就係好啦。呢個阿德勒心理學嚇，我分析事物好多係源自阿德勒心理學。呢個10幾歲嗰時睇咗阿德勒本書，講 inferiority complex， 對我深受影響嘅。固執、堅持、唔接受批評，唔係代表力量，係代表你喺度保護緊、防衛緊自己。因為咧，你喺度決唔肯承認自己犯錯誤，呢個就係唔肯承認自己犯錯誤，係因為咧，你一覺得如果承認犯錯誤咧，你就立即係無立足之地啊！喺人哋嘅心目中，覺得因為你自己嘅心理咧好脆弱，於是咧你就要防衛自己，任何錯誤都唔接受。其實係一種自我防衛嘅機制。阿德勒心理學講咗一樣嘢係影響咗我60幾年。佢就係講一個淨係一個矮仔，佢先至要企喺張凳上邊，顯示得佢好高啊！其實我覺得我哋人性嘅弱點啊，好多都係來自呢個係缺乏自信心，而缺乏自信心就造成咗呢個自卑心理。越自卑心理，你就越要防護，因為你自己覺得好似你嘅人格俾人哋攻擊一點呢，就係對你嘅完全嘅否定，因為你對自己冇信心。呢個就係，於是就啟動個防衛機制。越係咁呢，你就越係封閉，越難以改過。呢個就係，因此係好多性格嘅弱點都係來自呢樣嘢，而缺乏自信心呢，係來自缺乏安全感。乜嘢叫真正嘅我啊？我呢個先係真正嘅我。我唔想做一個假，我唔想假。成日都批評嗰啲去討好人嘅人咧係假。世界上有冇一個真正嘅你嘅存在呢？今日嘅你係乜嘢啊？係一個 DNA 有一個決定性嘅因素，加埋你後天嘅遭遇、社會環境對你嘅改變。即係我哋舉個例咧，就即係好似擺嚿石喺山上面，佢有好多稜角，嗰個係你嘅 DNA。於是你將佢碌落山嗰時咧，佢會撞到好多嘢，咁咧就會有時撞到嚿硬石，就會飛咗個角去，變咗咧就係
一路喺度改變。喺某一刻個山去到嗰嚿石去到半山嗰陣時，嗰個石同埋喺山腳同埋喺山頂係唔同樣嘅。呢嚿石係不停喺度改變緊。我哋嘅性格係唔會係 static 唔變咁所以我問你啦，哲學上嘅問題，5歲嗰陣時嘅你同20歲嘅你、40歲嘅你、77歲嘅你係唔同嘅，好明顯唔同。舉個例，我60幾歲之前完全唔做運動嘅，我而家日日做運動嘅喎。咁邊個先係真正嘅你呢？人唔係一個完成品嚟嘅，唔係好似一件嘢喺工廠啤咗出嚟就大致上係決定咗，唔係嘅。我哋係一個不停改變嘅成品，一個不停改變嘅成品。所以呢一個係冇一個真正嘅我嘅存在。嗰個真正嘅你就睇你自己先後天嘅遭遇，同埋因此你係可以自覺地去塑造一個未來嘅你。如果你改咗自己一啲，並不表示嗰個唔係真正嘅你，因為能夠接受改變都係你嘅一部分啊嘛。係你，因為你可以接受改變，所以你接受咗人哋嘅意見而家要改變，嗰個都係源自 organic 嘅你啊嘛。哲學上係真正嘅問題係人生所有嘢都要技巧。點解人際關係會係唯一嘅例外呢？有啲人咧覺得技巧等於虛偽，技巧唔係等於討好，唔係等於操控，係用第二種方法嘅表達嚟嘅。第二種方法，我舉個例，你好愛一個人，但係咧你就於是咧就係為咗表達你好愛佢嚇。譬如你個仔咁，佢一唔讀書咧，你就打佢，咁而家我叫你改變，咧，你唔好打佢啦，你俾啲鼓勵佢，鼓勵佢啦，轉咗用鼓勵嘅方法，咁係唔係代表虛偽啊？唔係喎，係個方法嘅唔同啫。你係咪真係要打佢先至係愛佢啊？呢個係唔係喎？一個人愛人係有佢嘅表達方法嘅。你同人哋交往，佢係有表達方法，係可以達到同一嘅目的。即係舉個例，人哋請你去佢屋企食飯，我唔去你屋企食飯，你老婆煮嘢難食到死，咁樣叫做真正的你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而係你調咗轉頭係講，我舉個例，你講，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去你屋企食飯，嗱，呢個唔係車大炮嚟嘅。要你老婆搞到咁辛苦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去你樓下嗰間嘢度，我請你哋食一餐飯啊！嗰個係咪虛偽嚟嘅咧？冇一句說話虛偽，佢嘅老婆真係會好辛苦，我又想請你食飯，所以咧係其實因你固然係唔中意去佢屋企食飯，你唔需要講你屋企食飯好似一撇屎咁噶嘛，係咪？呢個係。我哋做人真正要守住嘅嘢係乜嘢呢？我哋真正要守住嘅嘢係我哋嘅原則，我哋要有誠信，與人謀而不忠乎，幫人哋諗有冇盡力去做呢？做嘢，與人交而不信乎，你約人嗰陣時，你個人有冇信用嘅呢？你有冇 consistency principle 嘅時候呢？你要守住嘅嘢係你嘅原則、你嘅誠信、你嘅尊嚴，呢個就係唔係守住你嘅壞脾氣，你把口臭，呢個唔係需要守住嘅嘢，唔係要守住你嘅偏見，唔係守住你嘅衝動，唔係要守住自我中心、目中無人，呢個就係我後生嗰陣時嘅，我好容易目中無人，我好容易覺得人哋蠢。其實就係好簡單嘅啫，我對世事呢，我係明白得好快，
你講呢樣嘢嗰時咧，我就觸類旁通。好多時你講到半句説話咧，我已經明白你後邊想講乜。而好多時啲人明得慢咧，我就會覺得佢好蠢同埋好 stubborn。其實唔係，人哋固然有 stubborn 嘅地方，但係我認為人哋好 stubborn 而冇耐性，就係我嘅錯誤。我係要改嘅呢啲嘢嚇。康德話：真正嘅人格唔係你嘅脾氣，係你自己自覺嘅道德選擇。你係經過理性地決定點解呢樣嘢係真係好有道理，因此你要遵守嘅道德守則。呢個就係呢個康德嘅道德哲學就係咁。唔係因為服從權威，唔係因為社會習慣，係自我選擇嘅道德戒律。舉個例，康德成日都講：喂，講嘢要有信用喎。因為點解呢？嗱，呢個係有道理喎。因為呢，我哋講嘢係 communicate 啊嘛，我將啲嘢話俾你聽。如果大家都講大話嘅話，咁咪 defeat 咗言語嘅目的咯。大家唔信對方咁講嚟做咩？所以講嘢係應該有信用，有 consistency principle 嘅。你點諗都駁唔通嘅呢樣嘢，自我選擇嘅道德戒律。九陰真經講學用技巧嚟到改善人際關係，唔係修正自己嘅價值。你嘅價值唔好修正。譬如我對普世價值嘅尊崇呢，係千錘百煉諗咗幾十年。諗咗40年，你用邊個角度諗我都答得到，而係修正自己嘅做事同人交往嘅方法，而改方法從來唔係一件羞恥嘅事。修練人生就好似個修練咁，不停喺度改善自己，改善自己嘅方法，而係守住道德嘅底線。呢個係九陰真經，唔係教你無條件、冇原則地去討好別人，而係喺嗰個同人哋嘅相處入邊，減少咗不必要嘅錯誤嘅碰撞造嚟嘅損害，一種更加成熟嘅表現。喺有原則嘅情況之下，點樣可以將個關係處理得好啲？好啦，嗱，呢個係。呢個大家訂呢個月餅啦嚇，快啲！呢個今個月咧就今年咧就多咗呢個牟尼黑芝麻軟心月餅嚇，黑芝麻好軟熟。迷你開心果今年好興開心果，開心果咧就個味道好特別啦，同埋麻薯月餅，就仲有呢一個係迷你流心奶黃月餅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經典嚟㗎。迷你抹茶個味道咧就清新好多，抹茶流心奶黃月餅嚇，大家早啲訂呢個係。嗱，呢隻新產品係韓國 From Bio 宿醉黑星，飲多咗酒都唔使驚啦，7分鐘就可以解決宿醉帶嚟嘅不適。宿醉黑星可以快速解決由宿醉引起嘅身體不適。宿醉咧係由身體脫水、電解質失衡同埋酒精代謝時產生嘅毒性物質乙醛所引起嘅，主要症狀包括頭痛、作嘔、攰同埋對光敏感。呢啲症狀通常會持續幾個鐘，甚至超過24個鐘。專利配方 FH-RSM 係一款用嚟舒緩宿醉症狀嘅天然草本保健品配方，由樟草同桑枝萃取物組合而成。可以有效降低血液入面嘅酒精濃度，仲可以安全咁舒緩宿醉帶嚟嘅頭痛、疲勞同埋出汗等不適反應。臨床測試顯示，可以有效將血液酒精濃度降低7.22%，並且將血液酒精喺人體入面嘅飽和度延緩2.97%，同時亦可以將酒精代謝產生嘅毒性物質降低16.6%。配方再加入10種用嚟輔助肝臟保健嘅成分，包括維他命 B1、B2、B5、牛磺酸、梨汁、蘋果汁、北舒、薑黃萃取物、黃陳萃取物同埋蜜糖。服用方式係咁嘅：第一，飲之前30分鐘；
服用一包。第二，中途如果氣氛好，飲緊嗰陣就再服用一包。第三，如果第二日仲感覺有啲回味，就再服用一包。每盒有5包，新推出嘅試食價係138蚊。會員買第一件有9折，第二件起就有7折。